大家好，我係呢個六扇門火鍋店嘅店長，我叫阿偉啊。依家我哋間店咧開咗有4個月啦。我啱啱參觀完嗰個主題樂園之後呢，我即刻搭 Grab Bike 呢，就嚟到我身後呢間六扇門火鍋啦。咁依家幾多點呢？10點35分。咁我上網見到佢呢，收到凌晨3點嘅。我今日呢，成日呢，我早餐冇食啦，我係一直去到晏晝4點幾先食第一碗粉，去到依家10點半呢，我都係冇嘢落個肚嘅，好肚餓。我一定要食火鍋，我一定要食飽我自己。越南食火鍋係非常之相宜嘅，佢哋 around 咧任食嗰個價錢咧，你預啦30萬至40萬越南盾就 OK 㗎啦，即係講緊咧大概港紙100蚊左右就已經可以任食。咁呢間六扇門咧，我唔知係咪就係台灣嗰間六扇門，如果係嘅話咧，係同一集團就有信心保證。我想講咧，佢換咗個餐牌啊！我前嗰幾日嚟睇咧，佢係1月至3月嘅，依家變咗3月至5月啦。咁佢今次有咩咁特別呢？咁我問個店員嘅，佢話呢價錢呢就一樣冇變噶啦。咁但係呢10點之後嗰個折扣呢就唔同咗。之前嗰個 promotion 呢係10點之後呢係唔知啤酒半價定唔知飲唔飲之類嘅。咁佢依家呢10點之後就半價。如果佢真係半價嘅話呢係非常之抵食咯。嗱，大家睇下啦，佢呢個餐單係有分有海鮮同冇海鮮嘅。同時間佢亦都有分到中午同埋晚上兩個價錢。咁其實中午同晚上個價錢唔係爭好多嘅啫。咁夜晚嚟食開心啲啦。而佢冇海鮮同有海鮮個價呢，只係爭13萬越南盾嘅啫，即係圍翻港紙呢40零蚊到，你加多40蚊呢，已經可以食到有海鮮。我覺得冇可能唔食有海鮮版本咯。尤其係如果10點之後佢做緊半價嘅話，即係25萬越南盾，25萬越南盾即係話70蚊，70蚊可以食到，真定假？我終於入咗嚟啦，大家聽下，播緊陳奕迅嘅歌。呢間嘢呢，佢雖然係好多越南人啦，但係嗰啲越南人其中有一個呢，佢識講普通話。其實唔單止一個，有1兩個都識講少少嘅普通話。咁佢帶咗我入嚟坐喺度，我一個人可以霸晒一個4人台，非常之大。咁我簡單介紹下啦。咁我哋一個價錢呢，就包咗食同埋湯底嗰啲嘢嘅。咁嘢飲就要另外俾錢啦。跟住我哋睇下有咩湯底先。咁湯底呢，佢有個好特別嘅牛奶麻辣湯。咁我喺大陸啊，或者香港啊、台灣我都未見過有牛奶味嘅麻辣湯，所以我今次就試咗呢個。咁同埋呢，佢雙拼都係唔需要另外加錢嘅。咁我就搭咗我另一個好中意嘅番茄湯底啊。咁佢其他湯底仲有咩呢？有三鮮湯啊，有冬陰功啊之類嘅。嘢飲方面呢，咁佢有罐裝嗰啲可樂，亦都有嗰啲一杯杯嗰啲台式飲品啊，或者有港式嘅檸檬茶都有嘅，好似呢啲。放大咗佢會寫住中文，易俾大家睇嘅。咁佢有大杯裝同中杯裝，但係大杯裝咧得2款嘢飲有嘅啫，有水果茶同埋檸檬茶先有大嘅啫，其他都係得中杯嘅。咁咧佢大杯就淨係加2萬越南盾嘅啫。就今次試咗佢大杯啊，大杯裝嘅水果茶8萬越南盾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
好啦，我個湯底嚟咗啦。咁左手邊咧就係牛奶麻辣，右手邊就係番茄湯。咁我都聞到有一陣牛奶味湧出嚟啊，同埋見到咧佢係奶白色嘅，唔似一般嗰啲麻辣鍋嘅。我見到個店員咧喺度幫我落埋少少油啦，咁我就好奇，咁點解呢度會落油嘅咧？好在呢度個店長咧係廣東人嚟嘅，佢識講廣東話，咁所以咧所有嘢溝通方便咗好多，我了解咗好多嘢。咁講翻點解呢個鍋底咧，佢呢度會有油喺度啦。咁我店長就同我講，佢話啊，原來呢度可以烤肉嘅。咁佢仲同我介紹咧，原來出邊咧好多嘢食，有烤肉啦，有海鮮啦，有 sushi 啦，哇！原來好多嘢食嘅呢個自助餐。我再同佢傾咗一陣偈咧，我終於搞清咗好多 concept 啦。咁首先咧，佢依家呢一期個活動，新一輪活動咧，今年3月去到5月咧，佢係做緊咧晚上10點之後咧，海鮮系列嗰個 buffet咧先係半價。如果你揀冇海鮮，淨係齋肉嗰個咧就冇半價嘅。佢個海鮮原價咧就499999蚊越南盾，你當整數50萬越南盾先啦。即係你其實你好計啲，即係港紙150蚊到。咁你依家咧講嘅係半價，晚上10點之後入嚟，即係講緊咧75蚊港幣，你就可以食到呢個海鮮自助餐。佢再同我講咗好多唔同嘅 discount 啦，咁佢就話咧，如果你10點之前嚟咧，都仲有另一個優惠嘅，就係如果你90分鐘之內離座嘅話咧，佢會再送一張 coupon 俾你。咁嗰張 coupon 咧，下次你只要2個人同行咧，咁就可以免1個人嘅錢。咁但係咧，晚上10點之後半價呢個優惠，同埋90分鐘之內離場呢一個優惠咧，兩者唔可以一齊用嘅。咁所以好似我咁，我自己一個人嚟嘅。而且我10點入嚟呢，呢個組合係最划算嘅。另外提翻呢，食啊鍋底嗰啲呢，一個價錢包晒，係非常之划算。你喺香港又好，大陸都好啦，鍋底係其實要另外加錢噶嘛。好似我咁，我自己一個人嚟食呢，鍋底竟然都係唔需要加錢，2溝雙拼鴛鴦湯都唔使加錢。哇！你話越南打邊爐係咪真係無敵？簡直係一個人嘅天堂。我哋香港人近排都多咗翻深圳、翻大陸去食火鍋啦。咁其實佢哋啲火鍋咧係唔係任飲？咁呢間都唔係任飲嘅。咁呢度嘅嘢飲咧，全部都要另外加錢嘅，即係例如可樂啊，或者佢啲台式飲品都係要加錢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價錢方面咧，係比一般 coffee shop 或者其他地方係貴少少嘅。例如咧，佢一杯中杯裝檸檬茶都要6萬越南盾，即係18蚊港紙。咁其實咧，呢個價錢喺 Highlands Coffee 呢啲連鎖店咧，其實已經可以買到1杯嘅咖啡㗎啦。我覺得咧最抵飲係咩咧？就係嗌佢大杯裝。我有問過店員中杯同大杯有咩分別？咁佢話中杯大概750 ml， 咁大杯裝係1.5公升。咁佢就嚟咗喺我面前啦。哇！你睇下，嗱呢杯嘢咧只係加多2萬越南盾咧，就已經大1倍啦！你睇下成個桶裝啊！你話呢杯嘢咧8萬越南盾咧，8324即係24蚊咧，咁呢個就抵好多啦。好，出去帶大家睇下有咩嘢食先。呢度有啲公仔麵啦。嗱，呢度就係烤肉區嚟嘅，呢自己夾。嗱，你睇啲肉咧都幾新鮮嘅，咁同埋咧啲份量咧係擺好晒喺度，都幾多下，即係唔會話夾到冇晒呢個鐘數都。哇，仲有熟食區添，你唔打邊爐咧，喺度當自助餐食熟食都得。喺呢度又有啲烤肉啦，哇，正到爆啊！你睇下，醃好晒嘅呢啲，非常之正。嗱，你見到啲廚師咧都會行出嚟睇一睇下滿唔滿啊啲嘢，如果唔滿咧，佢即刻 feel 㗎。咁我哋睇下呢邊，哇！真係有海鮮，哇！噴晒煙，哇！呢啲真係高級自助餐嗰啲 feel。哇！蟹都有得食，真定假啊？魚，哦，三文魚啊！哇！海蝦好新鮮，你睇下，大大隻。仲有咩海鮮呢？哇！聖子、青口、啦啦，哇！帶子、魚頭，哇！好豐富。海鮮隔離咧有 sushi， 日式 sushi。哇！嗱 sushi 就唔係咁吸引嘅，冇三文魚啊。sushi 隔離咧就係調味料區。咁其實咧有麻辣湯底咧，同埋番茄湯底咧都夠味，都唔使特登去再筆㗎啦。咁但係咧都係嗰句一個價錢，醬料嗰啲火鍋湯底乜都包晒，真係好抵。原來喺 sushi 隔離咧有埋糖水添，甜點啊！
甜點都有得任食啊！哇，個肚真係要幾大先可以食得晒。甜品區隔離呢，生果區啊，生果蔬菜區啊，哇，好啊，五顏六色啊，好多嘢食啊！隔離仲有喎，哇，好似超市咁喎！啲超市呢，賣蔬菜嗰啲凍肉區嗰啲咪咁樣噴雨煙嘅 ，exactly 就係咁樣，好多菜揀啊！蔬菜區打個白鴿轉，呢度呢，哇，有麵啊！啊，我最中意食呢隻紹粉啊，煙煙韌韌嘅海帶啊！呢度都可以食到海帶啊！海帶又係我最中意食嘅。哇，蔬菜都好多嘢揀。啊，呢度有啲炸物添，呢啲係直頭食得㗎啦。哇，炸雞翼啊，正，薯條又有。跟住呢，哇，瀨尿蝦、黐線、蟹鉗、炒飯，勁多嘢食。喺我錄嘢之前呢，我先試下個湯底先。呢個就係牛奶麻辣，試下有幾牛奶麻辣先。牛奶味唔係好重，基本上都係麻辣湯為主。咁我想試埋隔離呢個番茄湯。咦，有啲水喎。嗱，睇落去呢啲色呢，原本啊你咁樣睇好深色啦，但係畢咗上嚟原來清清地。但 OK 嘅，個番茄味依然有係唔錯嘅。終於要試下呢杯飲到你糖尿病、飲到你斷腳嘅大杯水果茶，試下先。哇，好足料你睇下，入邊真係有生果。我飲咗啲蒟蒻嗰啲添，OK 嘅。大陸其實都做到呢個價，但係好爽咯！打邊爐飲咁大杯，成我塊面咁大喎。接住落嚟咧，我要試埋我哋嘅火鍋配料啦。咁我頭先咧就錄咗一啲海帶啦，試下啲海帶正唔正先，會唔會好食過深圳咧？好緊張。爽！我喺大陸咧試過一啲唔好食嘅海帶，呢隻高質素嘅啲海帶唔好講笑。跟住咧有啲菇。我講我啱啱咧係食咗一個聖子，聖子又好爽。我頭先錄咗好多海鮮落去，啊有啦啦呢度，仲有啦啦，哇正啊 ！Hear me now 啊！呢度竟然播我最中意嘅電音 Hear me now 啊 ！If you get to hear me now。正，呢間嘢我真係俾100分，唔係150分啊，200分我都要俾。頭先撩到個陳村粉啊，試下先。唔知吧？同埋店員好好嘅，佢周不時會，佢見我忙啦，佢會幫我反轉啲嘢繼續燒。唔該，多謝。呢啲咪好服務咯，即係呢啲要收加1我都冇所謂。我燒下咁上下咧，個店員見到有啲窿咧，佢會幫我換埋紙，換塊新嘅上去，再加啲油。服務周到。好，試下我啲燒肉先，我自己烤㗎嚇，應該熟得怕。哇！有啲辣，佢咧好多款咧都醃咗嘢，佢醃係咁極力推介我試呢隻烤肉，咁我就試一試係咪真係咁正？你睇下啲油脂衝晒出嚟啊！試下先，佢隻醬汁勁咯，再講，一醬令我嗰隻肉嘅鮮味提升。啱個店員同我講，佢話佢哋有隻粵式嘅醬料，佢諗住俾我試下，佢哋越南人究竟係剪咩醬喎？咁
啱店員咧就俾咗佢哋越南嘅醬料我試啦，咁佢就話呢個咧係鹽加黑椒啦，同埋青檸。咁呢個咧呢兩隻醬係差唔多嘅，都係辣醬。咁不過呢個用咗紅辣椒，呢個青辣椒。咁呢啲咧就愛嚟點蝦食嘅。咁呢個醬咧就愛嚟點啲烤肉食嘅。咁佢話呢個醬又係 very good 嘅。等我試一試先。哇，好似好辣咁喎！佢哋越南食咁辣嘅咩？佢原本未攪勻之前咧，嗰個樣係有啲似四川麻辣嗰種 feel。我而家食落咧，酸酸甜甜，唔係好辣。嗱，呢個店員咧，我都想介紹佢好耐㗎啦。佢係好熱情好客嘅佢，而且咧佢啱啱咧仲攞一個好靚嘅牛肉請我食添。佢話呢個客人係一定會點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就同我講咧，佢個店裏面有一個活動嘅，咁啲飲品可以免費嘅，只要猜包剪揼贏咗佢咧，就免費可以有一罐嘢飲。咁嗰啲嘢咧就係可樂啊、啤酒啊、七氣嗰啲。咁但係如果輸咗咧，你就要俾翻嗰罐嘢嘅錢。咁佢就賣緊18,000越南盾嘅。咁我就同佢玩下，大概都係6蚊港紙啫。好，決勝時刻，係嘛？石頭剪刀布，我贏咗喎！贏了，恭喜你！你睇下一罐嘢飲幾容易咯。可以選，你喝飲料還是喝酒呢？咁啊，可樂啦，可樂。可樂吧，對對。送給你，謝謝。謝謝啊，真係容易。吃得好餐。謝謝你。哎呀，啱我贏嗰一刻咧，個角度影得唔係咁好添。我係出剪，咁個店員佢出包，佢輸改咗，咁我就有一個免費嘅可樂。頭先咧啱咧，佢同我介紹完呢個活動之後咧，佢就同後面嗰台都介紹一次，跟住我聽到佢咧，佢又輸咗。我想講咧，佢係免費派緊可樂俾任何人咯，大鑊啦！佢今次佢幫個老闆咧嘥咗好多錢。我想講唔好淨係話咩中國深圳嗰啲店員啲服務好，越南呢度都 very good 啊！哇，你睇下排到幾整齊幾精美。其實我諗住自己去嗰個自助吧度自己夾，但係個店員咧，我頭先我講嗰個好服務、好笑容嗰個肥少少嗰個越南妹啦，佢竟然幫我，佢真係非常之忙。我以為佢淨係招呼我一台啦，其實唔係，佢台台都會招呼。有客人叫佢幫佢影相，佢又幫佢揸機嗰啲啦。咁佢咁忙之際咧，又要幫我烤肉啦，跟住又幫我夾埋生果。其實我唔好意思，同埋我自己一個人咧，其實我食唔到咁多。佢頭先碟烤肉咧又俾咗成盤我，有成差唔多10嚿咁滯。跟住呢度啲生果，哇！大佬我一個人點樣食咁多啊，大佬？其實如果俾住我，諗住2嚿咁樣，每樣生果試少少。但係佢俾到咁多，我食唔晒又唔好意思。試一試啦，哇！越南嘅生果，即係越南好似出名係火龍果啦，但係佢啲生果嗰啲西瓜咧都好好食啊！我食過酒店嗰啲都好爽，好甜好 juicy 啊！再試下佢啲哈密瓜，哈密瓜咧係抄少少嘅，好似冇乜味道咁樣咯，食唔出鮮甜嘅哈密瓜。話說啱啱我老闆走過嚟同我講咧，佢話每晚10點之後咧，每個客人咧都可以負責點一首歌嘅。唔怪之咧，頭先咧嗰啲音樂咧跳下跳下啦，有陣時有廣東話，有陣時有英文歌，有陣時而家唔知越南文咁樣啦。廣東老細又同我講話：你想點咩歌啊？佢話粗口歌都得。咁當然就試下考下佢咯。我話：喂，林峰有冇啊？因為個老闆應該都有咁上下年紀嘅，40幾歲到啦，我諗應該。同埋佢係廣東人，可能未必有聽過林峰啲歌。點知佢同我講話，愛在記憶中找你好唔好喎？跟住佢又話粗口歌嘅話，學廣東話你有冇聽過？我話咁熟嘅，即係佢話黃明志唱，哦大馬嗰個 YouTube 我都有上載過佢啲歌啦。我們都是龍的傳人。跟住我同佢講，咦係咪同盧巧音合唱嗰首？呢一首咪就係同盧巧音合唱咯。我聽過呢首歌好多次，但我完全唔知原來有粗口喺入邊咯。有口語嘅，有咩？幾乎每句話都係粗口嚟嘅。我頭先聽下，認真聽，佢真係喎，有咩含 X 產啊，咩囉柚屎忽啊咁樣。跟住我就特登 search 佢歌詞啦，又真係喎，原來呢首歌係有粗口喺入邊。以下落嚟呢首越南歌呢，係我點嘅，呢首歌我係非常之中意，呢首歌嘅水準係拍得住歐美嘅電音㗎。
好啦，咁我由10點半到啦，坐到依家幾點呢？哇，成點鐘！我估唔到我喺呢間餐廳逗留咗2個半鐘。我想講我嘅食量咧真係唔係好多嘅啫。我夾咗一輪之後我就冇再出過去，因為我已經好飽，加埋飲埋呢杯1公升嘅嘢咧，同埋食埋啲生果。我覺得呢間嘢咧打邊爐嘅肉咧，係麻麻地嘅。嗰隻肉咧一定唔係啲好高級咩美國和牛嗰啲質素都冇添啊！反而啲肉呢，佢係烤肉嗰方面 OK， 佢醃咗之後呢，嗰啲肉又真係大嚿，同埋嗰啲醬料又好食嘅。咁之後讚嘅梗係佢啲海鮮啦，咁嗰啲海鮮啲款真係好多噶嘛，有青口啊，有啦啦啊，有蝦啊，最緊要咩啊？聖子、太子乜都有，任食。其實我今次呢，我個肚我都容納唔到食晒佢所有嘢。我 sushi 未試過啦，同埋佢嗰啲蔬菜啦，我都一條都冇夾過。同埋嗰啲熟食啊，咩炸雞翼嗰啲呢，我都冇試過。根本一次我真係食唔晒咁多嘢。呢間餐廳實在太多嘢俾我讚，即係除咗價錢好平之外啦，咁啲服務員質素又好啦，就算 even 店長啊，佢都好 nice 會出嚟招呼我嘅。咁呢啲店員又會幫你係咁喺度燒嘢啊，又幫你較大啲火啊，較細啲火啊，幫你滗埋生果啊，同埋有好多隱藏嘅活動啦，即係例如啊，原來同個店員猜包剪揼啊，如果你贏咗嘅話，就會送你一罐汽水啊。不過呢個事先聲明下，每人只係可以玩一次嘅啫，唔係你無限同佢猜，無限贏佢就可以攞晒佢成兜汽水，唔係嘅。咁跟住同埋原來10點之後呢，可以免費俾客人中意點邊首歌都得嘅，粗口歌啊、忽啊，咁樣都冇所謂嘅。哇！呢間餐廳係做到人性化嗰一面，係仲人性化過喺大陸喺深圳度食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覺得我一定要推介俾香港人知，唔單止係香港人，係全世界人類都要食呢間。我喺度想再次好強調平嗰個程度，佢半價咗之後，即係大概75蚊港紙。75蚊港紙呢餐自助餐係講緊咩質素呢？係講緊我喺大家樂只可以食到一個1 call 火鍋，但我已經可以喺度食到個四川重慶麻辣火鍋，任食生果、海鮮、肉類、燒烤，一次過1鋪過食。嗱，好開心啊！咁啊邀請到六扇門嘅店長啊，咁啊同我哋講2句嘢，咁啊等佢嚟親自黑 sell 下佢呢間餐廳。好，交俾你。係，大家好，我係呢個六扇門火鍋店嘅店長，我叫阿偉啊。依家我哋間店咧開咗有4個月啦。依家咧我哋呢度有新鮮嘅牛肉同埋新鮮嘅海鮮，有啲後面咧都係同我哋華人嘅後面咧係差唔多嘅。你歡迎大家得閒咧光臨我哋嘅店過嚟體驗一下。OK， 多謝大家。呢個店長好好人，好好傾，真係值得推介。多謝。係，多謝晒大家。